老師咧一直以嚟嘅好細心嘅一啲嘅指導啊。咁教咗我好多嘅一啲嘅常見嘅一啲嘅皮膚病嘅一啲嘅變病啦，咁然後就有辨證啦，跟住就係我哋嘅中醫嘅開藥啦，咁所以其實雖然我今日分享嘅一啲嘅病案咧，都係我自己嘅病人，但係其實我喺呢啲嘅病案入邊嘅臨床思路啊，或者係顯方用藥啊，都係咧好多都係來自於劉老師嘅一啲嘅指導嘅，咁所以真係好多謝老師啦。咁咧事不宜遲啦，咁我第一個咧，咦？唔知點解 PowerPoint 有啲咁嘅顏色，不過唔阻大家睇嘅，係啦。咁咧我第一個咧介紹嗰個咧就係一個接觸性皮炎啊。咁而呢個咧係一個好常見啦，而且咧喺我哋中藥嘅治療嘅效果入邊咧，嗰個療效好理想啦，同埋咧嗰個穩定性都好好嘅。咁接觸性皮炎咧嗰個定義咧就係由於我哋嘅接觸某一啲嘅外源性物質之後咧，喺嗰個皮膚黏膜咧嘅接觸部位咧發生咗一啲急性或者一啲嘅慢性嘅炎症嘅反應啦。咁佢個病因咧，好多時咧，我哋會根據佢嗰個發病嘅機制嘅唔同咧，就將嗰個病因咧就分為一個原發性嘅刺激物，同埋一個咧接觸性嘅致敏原嘅。咁我哋講一講嗰個原發性嗰個嘅刺激反應先啦。咁其實咧就係嗰個接觸物咧，佢本身咧就有一啲好強烈嘅刺激性嘅。咁譬如係一啲強酸啊、強鹼啊、溶劑啊等等嘅化學物質啦。佢個特點咧就係其實基本上都唔關過唔過敏體質事㗎啦。基本上咧所有人接觸咗呢一類型嘅物質咧，其實都會發病嘅。而且咧係冇一定嘅潛伏期嘅，佢嗰個皮損咧比較多咧係限於一個直接嘅接觸部位啦，咁嗰個邊界咧係好清楚嘅。咁如果我哋停止接觸之後咧，嗰個皮損咧係可以消退嘅。咁咧，而嗰個接觸性嘅致敏反應咧，一個咧其實嗰個接觸物咧係一啲嘅致敏嘅因子嚟嘅，本身咧就冇一啲嘅刺激性啊，或者係毒性嘅。好多時咧，係個病人接觸咗之後，可能初期都未必會發病嘅嚇。咁就或者其實好多人接觸咗都唔會發病。應該咁樣講，就係只係有少數人咧喺接觸咗之後咧，喺佢個局部嘅皮膚啦，或者嗰個黏膜咧，會發生一啲變態嘅反應性嘅炎症。咁好多嘅我哋講嗰個致敏原咧，可能係一啲好常用，大家都平時每一日會接觸嘅嘢，譬如話女士嘅化妝品啊、護膚品啊，我哋洗手嘅洗手液啊、清潔劑啊、香水啊，甚至乎有一啲嘅首飾嘅一啲嘅物料，係啦，酒精啊等等咁。咁其實尤其是係喺疫情期間啦，我諗大家可能臨床上都好常會見到有一啲嘅接觸性皮炎嘅患者，其實就係因為過度用一啲嘅酒精嘅消毒嘅清潔劑啦，而令到咧個手部咧有一啲嘅接觸性嘅皮炎嘅。咁其實喺臨床嚟講咧，我哋碰到嘅病人咧，其實99.999%都係呢啲接觸性致敏反應嘅，因為其實原發性嗰個刺激反應嗰啲，其實係一個好強度嘅刺激嚟㗎啦，基本上係應該去咗急症室處理㗎啦，就唔會喺我哋中醫個門診嗰度出現嘅嚇。除非佢係一啲好強嘅刺激源之後，佢可能有一啲嘅延伸啊、延展啊、一啲繼發性嘅皮膚嘅問題，先至會嚟一啲繼發性嘅慢性嘅皮膚嘅問題，先至會嚟揾我哋嘅。好，咁咧，我呢度咧，其實就揾咗我哋教科書啦，一幅相啦。咁就因為呢幅相其實都睇到幾樣嘅比較多形態嘅一個皮疹嚟㗎啦，喺接觸性皮炎入邊。咁我哋喺臨床上面啦，可以根據咧嗰個病情咧，就分為急性啦、亞急性啦同埋慢性嘅。
急性嘅典型嘅嗰個皮損咧，其實咧就係邊界就係好清楚嘅紅斑嚟嘅。咁大家可能會見到喺呢度啦，係啦，係啲邊界好清楚嘅紅斑啦。咁上面咧其實就有啲丘疹同埋呢一啲嘅丘包疹。如果再嚴重啲嘅時候咧，嗰個紅腫咧係可以明顯到咧，甚至乎會出現一啲嘅水泡或者啲好大嘅水泡。咁其實我哋見到條上少少咧喺個腳拗位呢度，足跟呢啲位咧上少少呢度都會見到啲比較大粒啲嘅。呢度呢啲下邊喺足掌，即係足背我哋嗰度咧就細粒啲嘅一啲嘅水泡啦。咁其實呢啲水泡咧，你可以見到係個包壁係好緊張嘅，咁好緊嘅佢拉到，咁嗰個內嗰個包水包入邊嗰啲液體咧，其實都係好清澈嘅。咁就最麻煩咧，其實就係驚一啲嘅大嘅水包咧，佢穿咗之後咧，佢有個微爛面，咁個微爛面如果有感染咧，就可大可小啦。咁通常個病人嘅自我嘅感覺就係痕啦，或者佢覺得乸啦、灼痛啦呢啲咁嘅感覺嘅。至於亞急性同埋慢性嘅表現咧，就係其實整體嚟講咧，就係頭先急性嘅典型皮損入邊嘅一個溫和版，佢就比較輕強啲嘅，咁所以佢個紅度啊，或者係佢個範圍啊係細啲啦，個紅度係可能淡色啲啦，係啲輕度嘅紅斑啦，有丘疹啦嚇，咁就未必有好大嘅水泡啊、啲包疹嗰啲噶啦，咁個邊界就唔係好清楚嘅。長期嘅反覆嘅發作咧，其實咧就可以令到局部嘅皮損咧，我哋講係慢性化。咁其實就會引起一啲繼發性嘅皮疹啊，譬如話可能嗰個表現係嗰個皮損係有啲增生啊，或者係有一啲嘅苔蘚樣變咁樣嘅情況嘅。好，咁咧呢度咧就介紹一個病案啦，就係咧係一個咧64歲嘅男士嚟嘅，咁呢個係佢初診嘅時候嘅一個皮疹嘅樣啦。咁呢個男士咧，就係佢個表現咧，第一次嚟睇嘅時候咧，係喺大家都會見到㗎。其實佢兩邊嘅面部咧就係大片嘅一啲嘅紅斑啦，有啲甩皮嘅情況啦，佢自己拗到有少少出血點嘅，大家會見到。其實佢個頸都有一啲嘅嚇，咁就問翻經過問診咧，去了解佢個情況咧，就係佢一個星期之前咧去旅行啊，咁就日日都好曬啊。咁就因為好曬嘅關係咧，佢就不斷口敷嗰個防曬，咁佢搽得好密同埋好厚。咁然後嗰一日之後咧，其實佢翻到去酒店咧，夜晚咧就已經開始覺得乸乸地㗎啦，嗰塊面。然後第二朝一瞓醒咧，其實就基本上係咁嘅樣㗎啦。咁佢嚟睇我哋嘅時候咧，咁就係冇任何未曾治療過嘅，係啦。咁就亦都未睇過西醫啦，冇睇過中醫嘅，係啦。咁啊冇處理過嘅一個原發性嘅皮疹嚟嘅。佢個伴隨症狀咧，當下咧其實就個頭醉醉啦。佢話唔知係咪曬得多啦，其實嚇，因為佢話幾日都係好曬嘅。個胃唔係好舒服啦，容易胃脹啦嚇。咁個胃口都 OK 嘅嚇。大便咧就一日一次嘅啫，咁就好黏嘅，係掛刺黐住刺缸嗰種嘅大便嘅質地嚟嘅。咁其他佢都冇乜特別 complain 話有咩唔舒服㗎啦。佢當下咧係一個舌紅啦、胎淡黃薄膩啦、脈滑嘅一個狀態嘅。好，咁咧唔好意思喺度畫咗，其實我應該整咗佢，但係我而家唔嘥時間啦，所以又唔影響大家嘅情況之下，就大家唔好介意有兩橫喺度啦。咁就我辨證咧係一個風濕熱症啦。咁嗰個處理嗰個治法咧就係用咗疏風清熱去濕嘅。咁就用咗劉教授其實都好常用嘅一個藥方啦嚇。呢個都係佢教嘅一個針對一個風濕熱症嘅一啲皮膚嘅病咧。咁呢個係一個好好用嘅一個方藥嚟嘅。咁我用咗麻黃連翹赤小豆湯嘅加減啦。咁當然我嗰陣時當下咧，我用咗麻黃3克啦，連翹12克，赤小豆30克，桑白皮9克，苦杏仁9克，石膏20克，積殼9克，陳皮9克，白閃皮9克，大青葉12克，赤菝10克，生地黃15克，同埋咧棉茵陳12克嘅。
咁其實我諗麻黃連翹赤小豆湯大家都好熟悉嘅嚇，咁佢係出自我哋嘅《傷寒論》啦。咁喺原個經文原本嘅時候就係話，呢個藥方係處理一個治理一個濕熱鬱結啦。然後係咁有少少可能有少少風寒嘅一個陽黃嘅一個藥方啦。咁我哋嗰個方入邊原方其實我哋用嗰個麻黃杏仁生薑咧，其實係一個宣肺解表咧，係去散一個表邪嘅。而連翹啦、桑白皮、赤小豆咧就係一個清透嗰個鬱熱啊，同埋有個利濕解毒嘅方藥嗰個功效喺度嘅嚇。至於甘草啊、大棗啊，呢一個咧，我哋大家都熟悉，其實都係一啲益氣和中嘅藥嚟嘅。咁成條方咧，其實係有辛溫發汗啦，但係同時咧，亦都存在住一個苦寒清熱去濕嘅一個組成喺入邊嘅。咁所以成張方其實係一個解表啊、散邪啊、清熱去濕好好嘅一個藥方嚟嘅。咁所以其實都唔係淨係喺接觸性皮炎啦。咁因為我哋都係講辨證論治，所以其實呢個麻黃連翹赤小豆湯喺其他一啲嘅皮膚病入邊，只要其實佢係一個嗰個病機係相同嘅話咧，其實都係可以選用嘅。好，咁咧第二開咗5日藥俾佢啦，咁個病人5日後覆診啦，咁就冇新發皮疹嘅，因為我諗最主要原因係因為嗰個致敏原咧已經剔除咗啦，係啦。咁當下問佢咧，佢就話痕少咗嘅，吉吉痕係少咗40%到嘅，但係我望落去咧，其實都係一樣咁紅嘅，個紅度冇乜減退過嘅，而且甩皮嗰個脫屑情況係加重咗嘅。不過佢嗰日嚟嘅時候咧，就係有發燒嘅嚇，咽喉係劇痛嘅，佢話係火燒咁痛嘅，咁有咳啦，有黃痰，咁冇惡寒嘅，淨係好熱嘅啫，咁啊完全食唔落嘢㗎啦，而且咧可能因為食唔落嘢啦，冇乜點食過嘢咧，佢都有2日冇去過大便嘅，咁當下咧喺我哋評估室嗰度咧，度嗰個耳探嘅體温咧係39度嘅。佢個舌咧係好紅嘅，嗰一日係好深黃色，不過就已經唔係好冇嗰日嗰啲咁樣薄膩咁樣嘅情況，係薄胎嚟嘅，係麥滑索嘅。咁整合咗佢當日嘅一個舌脈啊，一啲嘅症狀咧，其實就好鮮明嘅，係好熱啊，陽明熱盛啊，咁所以我就轉咗真係比較苦寒清熱嘅少少白虎湯嘅加減。方藥咧，我就用咗細膏30克啦，知母10克啦，苦杏仁9克，連翹15克，赤小豆30克，折貝母10克，金銀花15克，薄荷6克，玄參10克，黃芩12克，桔梗15克，同埋甘草6克嘅，咁都係處方咗5日俾佢嘅。好，咁啊，跟住佢第3次翻嚟嘅時候啦。發燒基本上就退咗㗎啦，喉嚨痛嗰啲都好翻，即係啲外感熱脹嘅表症咧，其實譬如咳啊、黃痰嗰啲都8899咁樣樣啦。咁個皮膚咧就好咗一半嘅啫，其實佢覺得痕痕癢癢啊、吉吉痛痛咧，只係好咗一半嘅，都仲好唔舒服嘅。其實佢當下，但係咧喺佢第2日咧，即係佢睇完我哋嘅第2日咧，佢就見到佢自己嘅手掌好似大家而家見到呢一個樣，呢個佢自己屋企影俾我嘅。咁就起啲咁樣嘅泡泡係啦，佢兩邊手掌心都有嘅嚇，細細粒黃豆大小嘅一啲嘅包疹啦，咁入邊其實都好清澈嘅。咁就有少少複雜啦，咁當下估就係應該係佢個外感啊，有啲嘅熱啊喺個，即係如果用中醫嘅醫理去理解嗰個病因病機，就係嗰個熱邪嗰個熱毒，我哋講係揾結喺嗰個肌膚嗰度，咁而形成咗由於一啲嘅細細粒黃豆大小嘅包疹啦。咁但係如果譬如喺現代醫學嚟講，咁可能唔知會唔會係佢係一啲嘅病毒性嘅感冒啊，或者係細菌性嘅感冒啊，然後可能係一啲病毒啊或者細菌性影響，然後形成嘅一啲嘅包疹都可能有機會嘅。
咁我哋嗰下咧見佢嗰個舌象啦，都係比較紅啦，嗰、個胎都係薄嘅，但係開始好乾啊，而且嗰個脈咧係偏細，咁就有少少傷陰嘅情況啦。咁所以咧就用咗竹葉石膏湯就合黃連解毒湯嘅，咁都苦寒嘅我用得，因為呢個病人咧佢係完全冇睇西醫啦，佢冇用西藥啦，佢亦都冇搽一啲嘅西藥嘅藥膏啦，咁而佢水泡咧。佢都幾唔舒服，佢係痕嘅嚇，佢係想自己篤穿佢嗰啲嚟嘅痕到。咁所以咧，我都有用到一啲比較苦寒嘅黃連解毒湯喺入邊嘅。咁我諗竹葉石膏湯其實都大家都好熟悉嘅，亦同樣地係出自《傷寒論》啦。咁佢本身就係一啲清熱生津啊，一啲嘅益氣和胃嘅藥方啦嚇。咁啊，大家都知道，可能我哋比較常用喺一啲嘅熱病嘅後期啊、氣陰兩傷啊嘅一啲嘅狀況，以清為主嘅。咁嗰個竹葉同埋石膏係一啲嘅清瀉肺胃嘅餘熱啊、瀉火除煩啊。咁而原方咧，其實我呢度就冇用到原方嘅人參，咁其實我就轉咗用太子參嘅，係有少少益氣生津咁樣樣，又唔想太過於溫燥啦，因為始終佢原本都係好熱嘅狀態嚟睇嘅。咁同埋原方咧用麥冬嗰啲，我就其實自己就譯咗做原參，係啦，咁有嗰個瀉火、滋陰、瀉火、解毒嘅功效。咁我都刻意加咗少少皮膚科，我哋好常用啲去風啊、去濕止痕嘅白鱔皮啊、地膚子啊呢一啲皮膚科常用藥啦。咁都用咗少少入邊用翻原方啦，有少少拌下一啲嘅和胃降逆嘅一啲嘅中藥啦。希望咧即係喺一個清熱解毒嘅基礎上面，都唔好過於苦寒傷嗰個脾胃啦。咁黃連解毒湯咧，其實就喺皮膚科入邊其實都好常用，因為佢嗰三個黃咧啱啱好就其實就係、譬如黃連咁樣，我哋好常用係因為佢分別係入心經啦、清瀉嗰個心火啦。上焦嘅火嚇，咁黃芩其實就係一個我哋講中焦啦、脾胃嘅火啦，或者其實都紅過肺啊、肺脾啊嘅火啦，係個腎嘅君臣佐使啊嘛。我哋講黃連解毒湯，如果大家都仲記得嘅話，咁嗰個佐嗰個藥就係個黃柏啊嘛，咁就係清下焦嘅濕熱嘅火啦。咁而梔子就係清三焦嘅火啦，係引熱下行啦。咁所以就喺呢度咧都選用咗但係我個藥量其實就唔重嘅，但係就希望可以盡快幫佢咧將啲水泡都控制得好啦。咁我都係開咗5日藥俾佢嘅。好，咁咧，其實咧佢第四診嘅時候咧，嗰個面頸嘅皮疹咧都基本消退咗8、9成。咁大家可以見到嘅，其實喺呢度啦，大家見到個底佢未退晒嘅，你都見到佢嘅，譬如好似我而家箭嘴 mark 住呢啲位咧，佢都仲係有啲紅斑啦喺度嘅，咁佢都仲有少少感覺嘅，佢自己都覺得，即係佢。唔使照鏡嘅，佢都可以 feel 到佢局部嗰啲位有啲掹掹緊啊，扯住嘅感覺嘅。咁但係整體嚟講咧，其實大家淨係睇嗰個呢個照片啦，都見到其實都退咗8、8、9、9啦咁樣樣。咁個水泡咧，其實都已經謝晒㗎啦。咁就整體嚟講咧，個病人係好攰嘅，唔係好食得落嘢嘅。咁當下佢就係啲舌紅啊，淡黃嘅薄胎啊，個脈係比較沉滑少少㗎。咁我哋覺得，我覺得當下係覺得係佢個熱邪耗傷嗰個氣陰咧，咁氣陰不足咧，同埋有少少餘熱，所以開藥咧反而就用咗四君子底嘅，係用一個咧益氣健脾為基礎啦，然後配合一啲嘅滋陰清熱解毒和胃嘅藥嘅。咁呢度擔心用落去咧，其實都刻意想有少少退紅啊，即係有少少涼血養血嘅作用啦，係啦，咁就處方咗5劑俾佢嘅。咁呢個個案大致嗰個成個流程就係咁樣樣啦。佢比較特別就係佢中間咧加插咗一個外感嘅熱症啦，然後就有一個水泡嘅一個
狀況啦，係啊，即係一個新嘅狀況咁樣樣嚇。咁其實我自己覺得可能大家都會覺得就係其實接觸性皮炎咧喺臨床上其實好常見。我諗可能大家每一日啊，或者即係都好經常會接觸到呢一類嘅病人，所以其實我自己咧平時真係接觸得好多呢一類型嘅病人，所以手頭上咧都有好多一啲治療後，即係治療前同埋治療後嘅一啲嘅照片啦，咁俾大家參考下。咁即係大家都即係見到其實所有呢啲病人都係冇用西藥嘅治療嘅，係純粹口服內服中藥嘅啫。咁我都冇開到外洗嘅。喺接觸性皮炎入邊，我自己覺得口服即係內服嘅中藥處方咧個效果已經好好啦嚇。外洗其實都係只係佢當下可能抹完之後，可能有啲薄荷或者清熱藥會涼浸浸，但係其實佢真係要有一個持久嘅穩定性去退咗啲紅斑啊或者啲過敏反應咧，其實都係以口服中藥為主嘅。咁呢度都仲有一個嘅，係啦，都係差唔多嘅。你見到都係啲紅斑啊咁樣，跟住都係退咗嘅。咁我自己覺得就係其實嚟揾得我哋中醫嘅咧，好多時個求診者咧，一係就好似我呢啲病人啦，佢係都其實冇接觸過任何西藥嘅治療嘅，或者有一啲咧就係其實咧好多時就係已經睇過好多次西醫啦，咁用咗一啲常用嘅一啲治療嘅藥物啦，譬如話喺口服嘅上面，可能有一啲嘅輕強啲嘅，有啲抗組織胺、啲 antihistamine 類嘅藥啦，或者再強少少嘅口服嘅，可能有啲醫生會開一啲嘅口服類固醇啦，咁而外搽嘅亦都係可能係啲抗組織胺嘅藥膏啊，Urex 啊，即係優力斯啊，或者係一啲類固醇嘅藥膏咁樣樣，係用咗呢啲西藥嘅時候咧，都係反反覆覆發作，好唔到徹徹底底嘅，咁好多時就會過嚟揾我哋啦。咁我自己覺得咧，如果可以嘅話啦，盡量咧喺問診嘅時候咧，仔細咁樣問下佢嗰個起始啊，試下即係一個病嗰個起始嘅時候咧，可以仔細啲問咧，就睇下可唔可以追蹤到咧嗰個致敏源啊。因為如果可以嘅話咧，其實盡量咧剔除咗個致敏源咧，先可以提升治療嘅穩定性嘅。同埋其實因為啲過敏咧，大家都見到佢個主要嗰個特徵性嘅皮疹係一啲嘅紅斑啦，都幾紅鮮紅色嘅紅斑啦，而佢覺得係灼熱有熱啦，有刺痛嘅，甚至乎咁我自己覺得其實就算佢唔係日曬後影響而發病啦，咁都盡量咧喺治療嘅期間提醒病人，可能唔好去行山啊，即係暴曬嘅好曬嘅時候去行山，或者啲戶外活動長時間喺嗰個暴露於一個紫外線之下。或者係唔好去泳池游水啦，因為泳池嘅嗰啲氯氣其實都好大影響，都係一個好強嘅一個刺激啦。或者如果係女士嘅話，如果情況許可，盡量喺嗰段治療嘅期間避免化妝啦，因為都係一啲嘅化學嘅物品啦。啊，仲有女士其實咧都要提醒佢哋咧唔好敷 mask 嘅，我自己會提醒佢，因為女士成日會覺得敏感咧就要敷 mask 啦，咁啊保濕啦，咁啊等佢冇咁敏感啦。但係其實坊間大部分嘅面膜咧都係有一啲嘅防腐啊，或者香料啊咁樣樣嘅。咁其實我覺得喺呢一個治療嘅期間咧，其實乖乖地乜都唔好搞，然後乖乖地食藥咧就，然後再加上剔除個致敏原咧，其實個效果已經會見到㗎啦。咁喺用藥嗰個治療上面咧，咁我哋喺個皮疹辨證嘅切入點去睇嘅話咧，好似頭先啱啱講過，就係過敏性皮炎嘅皮疹咧，佢嘅特徵咧係好顏色鮮紅嘅斑疹啊嘛。咁同埋佢會有伴隨住甩皮啊、出水啊，或者一啲水包啊咁樣樣，而佢自己主觀嘅感覺咧都係好痕、熱、興合合嘅，會覺得甚至乎吉吉痛痛嘅。其實呢啲都係如果喺皮疹去辨證去睇嘅話，佢都係一派嘅熱象。所以喺治療上咧，我哋又真係難免咧會用一啲清熱涼血嘅藥物嘅。咁所以要好留意嘅就係對於一啲脾胃虛弱啊，或者脾虛濕困啊，總之係或者氣血冇咁好啊，個氣嘅充盈度冇咁好嘅病人咧，就要留意我哋喺用一啲清熱涼血藥嘅時候咧，唔好過於苦寒傷嗰個脾胃嘅，係啦。咁
其實咧，我自己咧喺接觸性皮炎入邊，我都仲有一個藥方係好常會用到嘅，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啦，大家都可以去睇下啦。呢一個即係溫清飲係啦，咁溫清飲咧係喺收錄喺萬病回春嘅一個方劑嚟嘅，咁佢係由四物湯啦合呢個黃連解毒湯組成嘅。咁佢主要係針對一個陰虛火旺啦、血液妄行嘅一個症型嘅，其實就咁係嗰個清熱同埋養陰養血並重嘅一個方劑嚟嘅。咁因為其實喺入邊我哋熟地白芍就係滋陰養血和營。當歸川芎咧就補血活血嘅，咁如果我自己咧就會，如果嗰個症係再熱啲嘅話咧，其實我有時就會熟地轉生地啊，白芍轉赤芍啊，呢一啲嘅情況都可以巧妙咁樣自己做一個靈活嘅調教啦嚇。咁黃連解毒湯就唔多講啦，係啦，頭先已經講過嘅。咁所以其實呢一個藥方入邊咧，整體係我哋講有補啦，有一個養血活血嘅四物湯底啦。咁另外係有功嘅清熱解毒好苦寒嘅黃連解毒湯啦。咁我成日覺得係混合使用底下咧，咁我喺我好苦寒清熱嘅時候咧，我又唔會過於苦寒傷佢嘅陰血。而喺我養血嘅時候咧，我又唔使驚我溫燥得滯，會誘發咗散咗啲火啊、熱啊聚翻喺度，咁所以喺度都同大家分享一下呢個溫清飲啦。好，咁咧第二個咧，我想講下嘅分享嘅病種咧，就係養疹，又係比較常見嘅。我諗我哋咧平時最常見嘅應該係丘疹、陽蕁麻疹同埋結節性養疹都比較多嘅喺臨床入邊。咁我哋養疹咧，其實教科書入邊咧就分咗有其實係4種嘅。不過因為時間關係咧，我就抽咗最常見嗰3種出嚟講。係啦，就有急性單純性養疹啦，即係我哋嘅丘疹、陽蕁麻疹啦。另外就係單純性一個慢性單純性養疹啦，同埋第3個結節性養疹。而我今日嘅病案分享咧，就會係一個結節性養疹嘅一個病案嚟嘅。咁雖然我冇再講第4個教科書上面啦，不過都用1、2句簡單概括一下，就係嗰個咧係一個早發性養疹，其實小朋友兒科嚟嘅。咁呢個早發性養疹咧，其實就係比較常見喺1歲到5歲嘅小朋友，就喺手手腳腳嘅身側，我哋咧會見到佢有啲綠豆咁樣細細點嘅。一啲好似蜂團樣嘅丘疹啊，嚇，好細粒嘅綠豆大小嘅，咁咧，然後咧，佢會係變為咧同個皮膚顏色一樣嘅，係一個同膚色一樣比較硬堅實嘅疹，好痕嘅。咁小朋友呢種情況咧，其實咧最怕係咩咧？就係因為佢哋一痕就會不斷拗啊，控制唔到啊。咁最驚就係一個繼發性嘅感染咯，即係爪損咗之後咧，而一啲嘅細菌感染咁樣樣。咁我哋而家第一個咧，去睇一睇我哋講嘅係一個急性單純性嘅養疹啦，即係其實我哋成日臨床講嘅丘疹性蕁麻疹啦。咁呢個咧好多時真係可以問到咧，係同嗰個蚊蟲啊，或者昆蟲啊，俾咬過啊，或者一啲腸道嘅寄生蟲啊，或者同一啲食物有關嘅。咁嗰個患者咧，通常都真係有一個過敏性嘅體質啦。小朋友啊，或者係青少年啊，比較常見嘅。而佢個好發季節咧，咁因為佢哋頭先講係啲蚊叮蟲咬啦，咁所以都係春秋咧呢兩季轉天氣嘅時候比較明顯嘅。佢個皮損嘅特徵咧，大家喺嗰個圖嗰度咧就會見到佢係一啲紅色嘅蜂團樣嘅養疹，細細粒嘅，通常都係1-2 cm 到嘅啫，可能係橢圓形啊，或者圓咕碌圓形咁樣樣嘅。咁佢中間咧就有一啲嘅包疹啦，或者啲水泡啊，或者我哋大家都見到右邊嗰張相比較大嘅一啲嘅水包啦。佢咧好多時咧係佢係群集一堆，即係譬如好似呢個喺個頸後方嘅，佢係一堆咁樣樣，但係佢哋都係保持距離嘅。大家見到佢每一粒同每一粒之間，佢好少會融合成片嘅。佢哋嗰個皮疹嘅特徵。咁就好痕嘅，因為個名都叫養疹，所以就係好痕下嘅嚇。咁頭先都講咗㗎，養疹其實好多時最驚就係因為鬚爪啦太痕啦，咁就引發一啲嘅繼發感染。第二個咧係一個慢性單純性嘅養疹，咁佢個皮疹嘅特徵咧就係大家見到其實佢都係真係群集，但係咧佢唔會融合成片嘅，佢係每一粒之間咧都保持一個距離嚇。
咁所以其實同濕疹都幾唔同下嘅成個 presentation。咁佢係米粒啦到綠豆大小嘅一啲淡紅色，或者係近乎皮色嘅一啲嘅比較堅實嘅丘疹。佢上面咧有啲小水泡咁樣樣嘅嚇，群集啦，或者再嗰個密度再低啲散在性分佈啦，咁一樣啦，都係劇樣啦。好多咧係拗完之後咧，就喺嗰粒嗰度堅實嘅丘疹咧側邊咧就起一啲紅色嘅風團雲啦嚇，咁就成為一啲好典型嘅風團樣嘅丘疹。咁如果嗰啲風團即係個底紅紅地色嘅底咧消失咗之後咧，嗰個丘疹嘅頂部嘅表皮剝落就結焦嚇，就會形成咗一啲嘅色素沉着斑啊，或者一啲嘅萎縮性嘅一啲嘅斑點咁樣樣。好，咁呢個咧就係結節性癢疹啦。再大粒啲嘅，大家會見到佢個 size 係啦。咁頭先係米粒啊嘛，細粒啲嘅，呢個係可能係黃豆甚至乎更大嘅一啲半球狀嘅結節嚟嘅。同樣地都係好發於四肢嘅，同埋都係咧喺個小腿嘅身側比較多見嘅。佢初起嘅時候咧，係一啲水腫性嘅紅色堅實嘅丘疹。不過，但係好多時咧，其實我自己接觸嘅臨床嘅病人咧，都唔係初起嘅啦。其實嚟到我哋度好多時都係可能係用過口服類固醇嘅療法啊，或者係搽過一啲嘅類固醇啊，用咗好多唔同嘅西藥嘅治療啊，但係都係仍然好反覆發作。咁個病人覺得唔對路喎，唔可以長期咁樣去使用類固醇喎，咁樣樣先至過嚟揾我哋睇下喺中藥嘅方面可以點樣幫到手。咁所以好多時嚟到嘅時候咧，都係比較似呢張相嘅啦嚇。係已經係佢上面咧，可能有啲粗糙面啊！大家見到呢一粒咧，好蓬鬆呢啲嘅粗糙面啊，嚇，即係嗰個頂部已經好明顯嘅角化嘅情況㗎。好似嗰啲有狀增生，我哋講嚇，所以嚟到揾我哋嘅比較似係呢一啲類型嘅啦嚇，咁就亦都係未必係好紅色嘅，可以係啲暗褐色嘅，尤其是如果佢已經搽過一段時間嘅類固醇嘅話嚇，咁嘅結節性癢疹咧就係一個陣發性嘅劇烈痕癢，即係唔痕走地地嘅，一痕咧就痕到死嘅，係越拗越痕嘅，其實係咁會出血嘅嚇。出血，即係佢個頂部咧，好似個火山口咁樣樣，拗完咧，好似凹咗入去咁樣樣，好似出血面咁樣樣，佢會見到會結焦啦，耐咗之後就好。咁咧，呢個係我自己嘅一個結節性癢疹嘅病人嘅分享啦。其實因為我佢初嚟睇嘅時候，我其實第一次唔記得影啊嚇，咁變咗咧，其實呢個應該都係已經食咗一個禮拜，好似係一個禮拜藥之後噶啦。佢其實佢初嚟嘅時候再脹少少，係再紅啲嘅個出血，因為好痕。好，咁呢個都係一個男士嚟嘅，58歲啦。佢初診嘅時候咧，就四肢咧有個黃豆大小嘅紅色嘅結節樣嘅丘疹啦。咁咧係啦，佢係搽類固醇嘅，佢都已經有幾年噶啦。但係個搽類固醇其實佢搽緊嘅時候個治療效果幾好㗎，佢話可以有時係退到可能有成6、7成咁樣樣㗎嚇。但係無奈嘅就係嗰樣啦，就係一停藥咧，嗰個症狀就加重，然後就再反覆嘅。咁呢個患者咧就係好嗜酒嘅，係每日咧佢都會飲少少威士忌一啲烈酒嘅。咁呢個習慣佢維持咗10幾年㗎啦，其實已經咁，所以佢會覺得就係佢個酒咧唔會影響佢個皮膚嘅，咁所以佢係食緊中藥嘅期間咧都唔肯戒酒嘅，因為佢覺得佢10幾年都係咁㗎啦，所以就對佢冇乜影響嘅嚇。咁佢嘅伴隨症狀咧都冇乜太過特別嘅，係個人攰啲啦，同埋咧唯一咧就係佢嗰個大便啊嚇。佢咧長久咧都係3、4日一次大便嘅，但係咧佢3、4日一次大便咧，啲大便咧並唔係話好似石頭仔咁樣好硬啊，好堅實一粒粒㗎嚇，佢係3、4日先有一次便意咁，而嗰個大便嘅質地咧係調翻轉頭咧好黏滯啊，我哋講係好似掛刺啊咁樣樣嘅狀態嘅。因為飲酒啦，其實好濕嘅佢個體質，佢所以脷苔咧係嗰啲好厚脷苔嚟嘅，咁係暗紅舌啦，個舌尖係比較紅嘅。當下就變佢一個濕熱瘀劑啦，用一個清熱去濕行滯嘅方法。咁我揀咗用防風通聖散嘅，咁其實防風通聖散喺結節性癢疹都唔係，其實結節性癢疹其實喺一個風濕熱
魚嘅依四個症候或者個病機入邊咧，其實防風通聖散係一個好好嘅代表嘅藥方，或者一個臨床嘅一個指導嘅用藥嘅方向啊，嚇好好嘅一個指導嘅用藥方向，因為佢涉及咗有四種嘅類別嘅藥物喺入邊啦。咁其實唔好話結節性痒疹啦，其實好多時我哋喺皮膚科入邊見到一啲嘅濕熱瘀滯嘅病人，譬如好常用嘅係好常見嘅係一啲嘅癬啊，即係真菌類啊，或者係天疱瘡啊、癬菌疹啊，或者牛皮癬嘅病人入邊咧，其實防風通聖散都好常用嘅一個藥方嚟嘅嚇。咁咧，係我估啊，俾咗即係都打咗少少嘅背景資料啦，即係同大家溫故知新一下啦。咁防風通聖散就係出自黃帝素問嘅孫明論方啦。咁係一個表裏相解嘅一個好經典嘅代表方啊。全方咧都有啲疏風解表啊、清熱利濕啊、瀉熱通便啊、養血撥血嘅功效嘅。咁後世汪昂咧，其實喺佢嘅醫方集解入邊咧，亦都同時有收錄呢一張處方嘅。咁方藥嘅組成其實就唔讀一次啦。咁有19隻中藥嘅，不過其實我平時就好少原方用晒嘅，因為我哋冇複方使用咧。咁如果單尾19隻藥咁樣打晒出嚟嘅話，又因為我都要用一啲嘅加減啦，咁所以就會令到嗰個藥味太多啦。咁所以我通常就係每一個組別咧，會抽一啲我認為係嗰個病人比較適應、比較有用嘅有效嘅藥物，咁就抽出嚟用嘅。咁譬如我哋睇下第三個點，譬如我哋分咗幾類嘅，譬如有解表散寒嘅藥喺入邊啊，荊芥防風啊、薄荷麻黃啊、生薑葱白呢啲比較輕清輕浮升散嘅一啲嘅藥。咁而第二個組別就係桔梗黃芩石膏連翹梔子呢一啲咧，就係偏去一啲清瀉肺胃嘅火嘅鬱火。而其中咧入邊嘅滑石啦，其實就有六一散，因為其實我哋入邊都有甘草一個六一散嘅一個嘅方義喺入邊啊，係通過利水啦，而係達到一個瀉嗰個鬱火嘅功效嘅。而大黃芒硝，芒硝我自己平時基本上都冇乜用過，因為佢嗰個瀉嘅功能太勁，我覺得太傷嗰個脾胃啦。所以極其量，就算譬如好似呢個病人佢有便秘嘅情況嘅話咧，我都係用着量少少大黃嘅啫。咁我就冇用過嘅芒硝嘅，幾乎用防風通聖散嘅時候，咁係愛嚟通過瀉啦、瀉下咧，其實就係清導佢胃腸嘅積熱嘅。咁當歸川芎白芍咧，就係可以有一個養血活血啦，好似頭先溫清飲咁講，就係我可以防止一啲嘅苦寒太過啊，而傷咗個陰血啊。其實喺皮膚科入邊咧，我諗大家都好常見到，有時嗰個病人嚟睇嘅時候，成日講紅啊，個皮疹咧嗰個表現，即係唔理係咩病咩皮膚嘅病，其實佢個皮疹你觀察望到都係紅，可能都會大家喺臨床上會用到一啲清熱藥，但係喺清熱嘅時候就真係要好小心，唔好太過苦寒，因為好傷陰血。咁所以我覺得喺譬如一啲嘅養血活血啊，當歸川芎白芍呢或者赤芍呢一啲嘅藥咧，係可以喺呢一啲藥方入，即係喺我哋開藥嘅時候咧，都要諗下需唔需要有呢一個組合喺入邊咯嚇。咁另外就係成張方上面嗰啲清熱苦寒嘅藥，咁我哋會用翻少少白術去健脾燥濕啦，係啦，咁防止呢個太過傷個脾胃嘅陽氣嘅。咁呢個係一個治療大約3個星期後嘅狀態啦，嚇嘅，同埋個病人咧都有講嘅，佢就話佢唔肯戒酒，但係佢有飲少咗啲威士忌嘅。咁我諗呢個亦都可能會令到我哋個療效有提升啦，嚇，因為酒啊啲烈酒太過濕熱啊，嚇，咁就對於佢呢種體質咧，其實就會有礙我哋嗰個治療嘅效果嘅。咁其實咧，我冇再刻意去，因為時間嘅關係啦，我冇好刻意咁樣再寫佢2疹啊、3疹啊，大概佢點樣嘅轉變，即係佢大約3、4個禮拜之後嗰個皮疹就係咁樣嘅情況。咁但係其實我都係喺呢個一個月度咧，其實我開藥嗰個嘅方向咧，都係以防風通聖散為一個基礎方，然後我係根據佢當下嘅feedback 我嘅一啲嘅情況咧，我係用呢4種類型嘅藥物咧，係做一個咧隨症嘅一個加減嘅啫。咁呢度都有少少嘅參考啦。
咁嚟大家可以睇到嘅，其實入邊係有兩個字係不斷重複嘅，係啦，就係個散結嘅字嚇。因為結節性養親係比較堅實嘅，隆起嘅，咁所以咧喺我哋揀一啲祛濕啊、理氣啊、解毒啊或者活血類嘅藥嘅時候咧，我哋不妨可以揀少少咧，係真係有兼顧有一啲嘅散結功效嘅藥物啦，咁就可以希望令到個療效可以更加顯著啦嚇。咁就譬如去濕散結嘅藥咧，我自己比較常用嘅係有呢度嘅意爾仁啊，都會用得多嘅30克啊，咁樣哲貝母啊、土茯苓啊、法半夏啊等等啦。咁以前咧，我哋喺實習嘅時候咧，喺廣東省中醫院咧，曾經都有跟過歐陽偉權老師咧，皮膚科歐陽偉權老師咧，其實歐陽老師咧，佢用法半夏咧，佢用得好大量嘅喺結節性癢疹，佢用20至30克嘅。咁我自己因為係喺診所上面啦，咁因為嗰個藥物嗰個劑量嗰個限制，我就未試過咁樣用咯嚇。咁不過都同大家分享一下啦嚇。歐陽老師佢係會用到20克甚至乎30克嘅嚇，針對一啲結節癢嘅一啲嘅情況。理氣散結類嘅藥咧，我比較常用嘅係骨核啦、荔枝核啦嚇。解毒散結嘅咧，我自己最中意用嘅咧，其實就係半枝蓮或者係大青葉嚇、夏枯草嚇、紫花地丁、連翹、桔梗等嚇。活血散結類嘅咧，就有丹參啦、桃仁啦、紅花啦、皂角刺啦、絲瓜絡啦，同埋益母草等等嘅。咁呢個係再耐少少㗎啦，大約係2個零3個月之後嘅治療咧，嗰個病人嘅喺診室入邊再幫佢影嘅一張相。咁大家見到嘅其實佢上面都已經退緊好多啦。咁因為佢喺嚟咗睇我哋之後咧，都冇再使用過類固醇啊。咁類固醇引起嘅一啲嘅色素沉澱嗰啲淡褐色嗰啲咧，其實都退緊啲嘅。咁大家見到其實佢就再白翻少少嘅個皮膚底。咁之前嗰啲結節樣嗰啲皮疹咧，大家都見到佢比較扁平啦。不過佢偶有咧，你見到佢隻右手咧，我而家嗰個箭嘴位咧，佢偶爾間咧，都會有呢啲咁嘅破損嘅痕癢嘅比較扁平，佢未隆起嘅一啲嘅丘疹咁樣樣嘅嚇，佢都偶爾間會咁嘅。咁就叫個病人我就減藥啦，叫佢每日淨係食一次啦嚇，每個星期咧大約係3至4日嘅啫，食做一個鞏固治療咁樣樣嚇。好，咁咧仲有少少時間，我想講下嘅就係其實有時我哋皮膚科入邊咧，喺我哋辨證入邊，究竟大家係會用緊邊一啲嘅辨證依據咧？譬如話係經絡辨證啊，定係皮疹辨證啊？定係一個體質辨證咧？究竟有時去點樣取捨咧？我覺得有時都有一定嘅難度嘅，尤其是我諗係大家都一定好有共鳴嘅感覺，就係可能個皮疹係勁熱嘅、紅晒嘅，佢同你講係灼熱啊、痕啊、痛啊咁嘅，但係佢一伸出嚟嗰條脷咧係好淡白啊、好潤啊咁嚇，係一啲好陽虛水泛嘅時候嗰啲嘅舌象嘅話，我諗大家就唔明我講，即係大家終於都唔明我講咩。咁嘅時候喺我哋開藥嘅時候，嗰個取捨啊，嗰個用藥嘅比例啊，嗰個組合點樣去配搭咧，我其實都覺得好有難度嘅。咁我呢度咧，其實我曾經都分享過嘅呢個線狀苔蘚嘅個案啦。咁而呢個個案我分享咧，其實就係想講就係呢個係用咗一個經絡辨證嘅，切入點去開藥嘅嚇，因為嗰個病人嗰個線狀苔蘚咧，嗰個啱啱佢嗰個循行個部位咧，就係一個喺我哋個手陽明嗰個大腸經嗰啲位啊嚇，咁肺同大腸我哋講相表裏啦，咁所以係用咗一啲清泄肺經嘅藥物嘅，因為其實呢個小朋友咧本身嚟睇嘅時候咧。佢嗰個狀態咧係好淡紅舌，
即係冇乜特別嘅，舌尖有輕微嘅紅，苔薄白，好輕微嘅脷係個根部嘅脷，脈細。咁其實個熱脹又唔係特別明顯，佢又唔係好痕嘅啫，線狀苔蘚。咁所以其實喺初期嘅時候咧，我都有開藥係用係啲養血為主嘅，但係個療效就好一般嚇。咁所以咧，後嚟咧就諗起一個經絡辯證嘅一個狀況，因為佢真係好典型係沿住呢一個嗰個成個經去循行嗰個部位去發病啊，咁就會用咗一啲嘅比較輕清嘅酸透上焦嘅熱嘅一啲嘅藥嘅。咁都講下啦，線狀苔蘚呢個個案咧，其實就小朋友比較多嘅嚇，女仔多過男仔嘅嚇。咁就係喺四肢啊、頸啊、臀部啊、肚皮啊都可以有機會嘅。同埋咧，比較多係單側發病，好少對稱性嘅嚇。咁你喺我呢度喺刻意係放大咗俾大家睇啦。當下喺診室影嗰個小女孩嘅皮膚啦，咁就係大家見到係啲針尖或者係啲粟粒大小嘅，你見到係扁平嘅嚇，唔係好突兀出嚟嘅一啲嘅丘疹啦、淡紅色啊、皮色啊咁樣樣嘅嚇。咁我大家可以即係我講咗呢個情況啦，大家如果平時冇見過啊，或者係都有亦啊，可能諗翻都曾經有接觸過，都可以大家去自己上網再睇下，或者翻查翻教科書啊睇一睇。因為其實呢個咧仲有個布拉許口氏線，呢個大家都可以再自己仔細喺網上面查考一下嘅。咁所以好似頭先咁講啦，我用藥咧其實係比較輕清嘅，係啲輕清酸透啲上焦肺經嘅一啲嘅清熱藥啦，譬如係啲桑白皮啊、桑葉啊、薄荷啊、黃芩啊、連翹呢啲嚟嘅，咁就配合咗少少咧啲養血化瘀嘅藥喺入邊嘅。嚇，咁啊俾咗10日呢個女仔嚇，咁啊叫佢半個月之後咧翻嚟覆診，咁咧呢個係佢第一次翻嚟嘅覆診，係啦，食咗嗰個藥之後啦，咁就大家見到佢明顯係平滑咗一啲嘅嚇。冇咁紅嘅個顏色都嚇，嗰啲粟粒即係嗰啲扁平丘疹咧其實都已經退咗啲嘅。咁第三次求診咧，我哋再 close up 睇下佢你大家見到佢個指甲嗰個病嗰個改變咧，其實都已經開始褪緊出嚟。佢啱啱新生出嚟嗰啲指甲咧，其實都係正常嘅。但係因為咧，其實佢媽媽就好擔心中藥嘅副作用啦，咁就要求再減少嗰個開藥俾佢嗰個食藥嘅次數。咁我就首方冇乜加減，咁就俾佢再食多一段時間4個禮拜。但係咧，其實係每日食一包，咁每個星期食4日嘅啫。咁第4次求診嘅時候咧，基本上咧其實都退得都七七八八嘅啦。咁因為媽媽都好似頭先咁講啦，唔想佢再食咁多中藥啦，咁所以我都冇再開藥俾佢噶啦。因為佢都係偶爾運動，尤其是出汗之後咧，佢會覺得又紅翻少少嘅嚇。咁其他情況都好穩定噶啦嚇。咁我呢度揾咗少少資料㗎，其實線狀苔蘚啦，其實係一啲嘅我哋講係啲扁平苔蘚嘅嗰個類型嘅類別嘅藥啦。咁而喺我哋臨床上面咧，其實咧除咗呢啲扁平苔蘚咧，其實仲有譬如係喺皮膚上啦，或者係我哋講口腔嘅扁平苔蘚，我諗我哋會都常見一啲嘅口腔扁平苔蘚嘅病人嚇。咁如果皮膚嘅話咧，譬如好似呢幅圖咁，都係教科書度揾出嚟嘅，就係啲腰部嘅好典型嘅皮損，係一啲發炎症嘅炎症性嘅情況嚟嘅嚇。咁你見到係啲扁平嘅一啲嘅丘疹啊，佢上面咧係好得意嘅，你可以咧仔細睇咧，其實佢係好似有層蠟樣啊、令面咁樣樣嘅情況嘅嚇。咁呢啲都係佢一啲嘅，同埋佢上面你見到佢有啲線嘅，呢啲條紋其實就係扁平苔蘚一啲好特徵性嘅皮損嚟嘅。咁都揀咗同大家喺度溫故知新一下啦。咁扁平苔蘚我諗我哋都常見嘅，點解係因為好多時其實常用嘅西藥入邊咧。就係譬如我哋講係啲口服嘅西藥啊，譬如啲抗瘧疾類嘅藥啊，或者係一啲嘅口服嘅類固醇啊，咁其實佢有一啲嘅一定嘅副作用，同埋有時病人都未必想持久或者係長期服用嘅嚇。咁因為佢本身係同嗰個病因唔係好清楚啊，咁好多時都係同個免疫系統啊、免疫力失調有關。
咁同一啲嘅精神因素啊、壓力啊都有關係。咁所以其實呢啲慢性嘅一啲嘅免疫系統嘅失調引起嘅情況，我覺得我哋中藥嘅係絕對係有一啲嘅治療嘅優勢啦，係啦。咁時間關係啦，咁我都想講埋呢個就係我覺得喺呢個口腔扁平苔蘚入邊咧，比較代表性嘅一個藥方，俾大家有時諗下嘅就係譬如甘露飲咯嚇，佢係我哋和劑局方嘅入邊嘅一個藥方啦，因為佢入邊有滋陰嘅藥啦，有養血和血解毒嘅藥啦，咁對於一啲嘅我哋講一啲濕熱瘀滯型引起嘅一啲口腔嘅黏膜潰損咧，其實嗰個治療嘅效果都幾理想下嘅。咁佢入邊其實好好記啦，異地異冬啦，咁生地熟地我哋講係養肝腎嘅陰血啦，天冬麥冬石斛係養肺胃嘅陰血啦，即係其實我哋講嘅後天嘅陰血啦，咁變咗先天同後天嘅陰血都可以照顧到啦。而我哋有一啲嘅去濕清熱嘅藥喺入邊，針對嗰個標啦嚇，咁同埋就係佢入邊亦都有其實佢提示咗大家就係用呢啲滋陰啊或者清熱藥嘅時候，一定要留意嗰個脾胃嗰個情況啦嚇，要即係確保個脾胃個轉輸功能係健旺嘅嚇。咁就甘草就係一個調和嘅豬藥嚟嘅。咁我諗我今日分享到呢度啦，咁啊多謝大家，係啦。好多謝廖醫師嘅分享。咁我哋依家咧就簡單咁進入一個問答環節啦。咁如果大家咧對啱先嘅內容有啲咩問題，或者想再深入探討嘅相關觀點咧，都可以歡迎喺聊天框裏邊輸入文字嘅。咁提提大家，如果問題比較多，我哋就會記錄低所有提問喺講座結束